好啦，咁我哋嚟到呢份功課嘅 Part Two 啦。咁咧之前咧 Part One 咧就係教大家做個 UI 啦，係咪？咁而家咧就最埋剩餘嗰部分啦，我哋寫 program 啦，令到呢個 apps 啦個 UI 可以同個用戶咧做一個 interaction 啊，即係做個互動啊。好啦，咁而家咧就呢個界面呢度起步啦，係咪？咁跟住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做 button click 呢個動作啦，呢個 button click event 設置音效，即係一撳落去咧，佢會響嗰啲聲音出嚟嘅。咁最尾咧就製作埋個 APK 出嚟，即係整一個 Android 嘅 file 啦，直接可以喺部手機度安裝嘅咁嚟緊呢條片咧就係做呢樣嘢咁好啦，咁而家咧我要做以上嘅嘢咧，咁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咧就會係將最尾一個 resource file 咧就俾埋大家嘅。咁依然啦，你見到 class material 呢度咧，我哋會再加多一個file 嘅，再俾多個 folder 你咁純粹俾你顯示個音效嘅，咁個 folder 就叫山啦，山咁入面咧你見到啦，有好多唔同嘅聲音檔案啦，其實你用邊個都冇所謂啦。好啦，咁呢個咧又係啦，將佢拉落去你嘅桌面度，拉落去你嘅桌面度重複一次，將佢拉落去你嘅桌面度，即係 Windows 嘅桌面desktop 咁拉完咗落去之後咧，係啦，好，咁你見到 desktop 啦，係咪有個叫山嘅 folder 啦，又係啦，將佢拉落去我哋嘅資源包度，即係 asset 度啦好，拉完咗去之後咧，就已經可以用噶啦。我指呢度多一個山啦，係咪？咁呢啲就係嗰啲聲音啦，你見到拉咗落去先。好啦，跟手咧，我哋要做落去啦。咁咧，而家咧，我哋要做 programming 嘅嘢啊嘛，咁所以咧，我哋要加第一個 script 啦。咁加喺任何位置其實都冇乜所謂噶。咁我就傾向於咧加喺個root directory 度嘅，即係加喺個 parent 嗰度啦。就係我哋個 canvas 啦，因為所有嘢咧寄生於喺個 canvas 上面啊嘛，係咪？咁我哋要加個 program 啦，咁add component 啦做一次 add component， 即係喺佢上面加一啲元件啊嘛，而呢個係屬性修改器嚟噶嘛，咁我喺呢個屬性修改器度咧就加一啲嘢，加啲乜嘢咧？睇住喎，我打個 new 字咧就會出咗個叫 new script 嘅嘢，呢個就係我哋 Unity 所用嘅 program 啦，C# 嘅 language 啦，new script 啦。咁咧，其實就我假設啦，我任改嘅個名，但係當然要符合翻我哋 programming 嘅標準啦，唔好數字閒頭，唔好符號閒頭，唔好有空格記住咁我通常係點樣改咧？我當 UI 啦，UI control 啦係啦，咁就咁啦，得唔得？就咁樣，冇乜所謂嘅其實個名，但係符合我頭先所講嘅要求就 OK 啦咁我點樣入去睇佢咧？嗱，咁我而家撳 double click 等佢撈下先咁咧有機會咧，可能你要輸入翻自己個 CNA 嘅即係如果你喺學校用嘅話，喺屋企用當然冇乜需要啦好啦，見到咧佢就會 default 咧就用咗Visual Studio 嚟開嘅，呢個亦都係 Unity 官方最推薦嘅一個IDE 啦咁咧佢好多好處，幫我哋自動完成一啲 program 嘅好啦，見到就係出現呢個畫面啦，咁大家只需要 sign in 翻你當然你可以用翻 Visual Studio Code 都得嘅冇限制，佢只係方便你打字嘅啫但係咧打字得嚟咧，你如果用啱得一啲 IDE 咧，佢就會幫你做到好多 debug 嘅工作嘅，即係例如幫你 check 下你有冇打錯字打漏嘢打漏個符號之類嘅嘢啦，係啦。好，咁我入咗去，等。好，有啲耐
哦，呢個等等下。好，咁咧登入咗咧，咁你就會去到一個 Visual Studio 嘅Visual Studio 嘅界面啦。好，咁我哋開始寫 program 落去呢度嚇。咁大家見到啦，嗱，首先我哋要攞兩樣嘢出嚟啦。呢兩樣嘢一定要攞嚟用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喺個 program 度咧就 create 翻呢兩嚿嘢嚇。咁為咗方便咧，我全部咧就將嗰啲 variable 咧 public 咗去，咁大家就容易啲去 control 下。哦，咁我呢度加多少少嘢先。咁點解要加 UI 咧？因為我哋而家做緊 UI 嘅嘢啊嘛。咁如果唔用佢咧，咁咧就會嗱，見到咧加完 UI 之後咧，佢就會自動揾到啦。Input field 係啲乜嘢咧？我撳出嚟嘅啫嚇。咁就係 name 加啲乜嘢咧？同埋個 password 咯。OK。好，第兩個呢兩個 variable 就對應翻我哋嗰個program 入面嘅呢兩個 component 啦 ，name 啦同埋 password 係咪啊？係見到。咁咧為咗佢費事有重色啦，就可能加多少少嘢啦。係啦，或者呢度 user password 啦，咁樣得唔得？好，完咗之後咧，咁我哋仲要做啲乜嘢咧？好，繼續啦。咁咧我都會加多一嚿嘢嘅。咁我哋首先我哋就 create 一個 method 出嚟先咁咧而家嘅 update function 咧就唔使用噶啦。咁但係咧我為免費事搞佢呢個 program 嘅結構啦，咁我就唔搞，我唔 delete 咗佢如果你唔要 delete 咗佢都得嘅呢兩嚿嘢暫時咁我就開一個 variable， 開一個 method 啦，或者 function 啦，C# 叫咁我就叫 button click 得唔得？好，咁咧呢個咧就等於我哋 Android Studio 入面嘅on乜乜 listen 嗰啲啦即係監聽器啦。咁我要做啲乜嘢咧？咁我而家咧就要做一樣嘢就係 debug.log 先，乜都唔做，齋編一個 message 出嚟先咁我就編 button click 啦得唔得？好，就係咁樣。咁我齋做咗呢個動作先。好啦，而家咧我哋去翻 Unity 嘅 editor 度呢個就叫 text editor， 呢個就 Unity 嘅 editor 啦，係咪？咁咧頭先你見到 reload 一下嘅原因咧，我哋就加咗個 program 啦。咁對佢有影響嘅。你見到 canvas 上面啦有個 UI control 嘅 script 啦，就我哋頭先加嘅啦。你見到有兩個 variable 咧就叫 none 嘅，即係冇 reference 啦，即係唔知佢指住啲乜嘢。而家我哋就要做連結嗰個動作啦。咁咧第一個就係 name 就指翻轉 user name，password 就指翻住 password。好，第一件事。好，第二件事，我哋嘅 button 呢度見到 button 咧個修改器嗰度啦，個編輯器啦你見到一個按 click 嘅，即係話咧，如果你要監聽住 button 呢個俾人撳咗之後要觸發啲乜嘢咧，就喺呢個按 click 呢個 function 呢度做嘢啦你見到
本身係 list is empty 噶嘛，冇監聽任何嘢嘅。而家就我哋要加第一個監聽器啦，加係啦。好啦，咁啊就是要監聽做啲乜嘢咧？就係我哋頭先要做嗰樣嘢，編一個簡單嘅，我話俾你知個 button 俾人撳咗嗰個 message 出嚟啦。咁咧個 message 喺邊個 program 度㗎？喺嗰個 UI control 度噶嘛。個 UI control 寄生於喺邊個遊戲物件度咧？就係呢個啦 ，object 嘅係物件啦。咁我哋就照將呢個 canvas 拉落嚟，得唔得？好啦，跟住 no function 噶嘛呢度。咁咧 no function 入面咧有個叫 UI control，係咪啊？我哋寫噶嘛，頭先我哋加落去噶嘛。咁我哋咧就 call 一個叫 button click 嘅 function， 得唔得？就係呢個啦，呢一嚿嘢。咁我哋試下個效果先，係啦。好 Control S 啦嚇，好試下個效果先。咁我哋為咗容易啲睇到個結果啦，我轉頭又做多個操作啦。呢度見到飛咗嚟啦，跟住我嘗試下撳個掣，你見到啦，有個嘢出咗嚟啦，係啊。咁個 console 嗰度顯示出嚟嘅，喺邊度出現嗰個 console 點樣 call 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嘅啫，撳 Windows 啦、General 啦，跟住去一個叫console， 撳咗佢咧。跟住就會出咗嚟㗎啦，你見到。跟住咧，我哋將佢拉去右上角呢度 Inspector 隔離嗰度，將佢長期顯示出嚟就得。你見到咧，佢已經顯示咗啦 ，button click 啦，跟住 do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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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即係我哋要測試嘅嘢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已經完成咗 button click 呢個動作啦喎，去到呢度咧，你會發覺無論 UI 同埋我哋嘅 program 嘅連結啦，包括我哋要做嘅一啲監聽器咧，相對於 Android Studio 呢個 IDE 嚟講咧，用 Unity 咧係簡單咗千萬倍啊！你見到係咪啊？即係打少咗好多曲啦，至少亦都好多時候個邏輯都好直觀嘅，就咁拉落去就係㗎啦，係啦。咁好呢度，好去翻呢度。咁而家我哋當然唔係要做呢個動作出嚟啦。咁我哋期望係做啲乜嘢啊？攞咗 input field 入面嘅內容啊嘛，係咪啊？係咪啊？要攞佢嘅內容落嚟啊嘛！而家我哋唔係淨係要編一個 message 啊嘛。係咪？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做一個動作啦。好，咁我呢度咧 debug lock 咧，我就唔 lock button click 啦。咁我就想攞咗呢一個兩個輸入框入面嘅內容。咁點樣做咧？其實咧都簡單嘅。咁我就叫 username 啦。係啦，呢個就 C# 啦。咁大家應該之前學過 C language 咧，就應該冇問題啦。username dot 即係呢個輸入框嚟㗎嘛。input field 入面嘅內容就 dot 啦，係咪 dot 啲乜嘢咧？嗱，你見到我都唔係全部打落去㗎，係由個 IDE 咧幫我自動填充嘅，咁咧就唔使背咁多嘢。咁其實呢個世代咧已經唔再係背書嘅年代啦，見到盡量咧就依賴一啲 text editor 啦，或者一啲工具啦，幫我哋自動生成一啲嘢啦。你見到嗱呢度 user password 啦，見到好加 user password 啦，就係呢一嚿嘢，呢一嚿嘢嚇 dot test。見到我哋全部都係自動生成啦嚇，咁利用啲 IDE 咧就幫我哋 auto complete 呢個動作就由佢幫我哋做啦，令到我哋輸入咧更加快同埋準啦嚇，得唔得？好啦，咁而家我再行多一次個 program 咧，咁你而家咧就會發覺少少唔同啦。好，跟住我 clear 咗佢先啦，再行多一次，跟住我就打返自己啦username 就求其啦 Peter 咁樣啦，跟住個 password 就1234。好，跟住撳 login 呢個動作觸發咗佢啦，就攞呢個內容出嚟。好啦，你見到啦，其實咧見到 username 就等於 Peter 啦，跟住 user password 咧就係1234。咁咧我就好簡單就已經攞咗呢兩個輸入框嘅內容出嚟啦，係咪啊？得唔得 ？OK， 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題目嘅要求，去做到呢度 button click 呢個動作啦。佢甚至乎冇叫你 log 翻設置嗰個密碼。
啱唔啱嘅，即係冇做一個 check 嘅動作嘅嚇，咁所以成份功課就超級簡單啦嚇，因為連 check 嗰個即係嗰個 password 嘅 checking 都冇做啦，而家就已經俾咗分啦。咁最尾做埋最尾一樣啦，就設置音效。咁音效咧都係好簡單嘅，一兩行就搞掂嘅。係啦，咁我設置音效當然啦，我都要喺呢度做啦。好啦，咁我第二個 variable 啦，啊，係啦，咁好啦 ，audio source 啊，你見到呢度 audio source，跟住嗱呢度，好啦，咁啊放心嘅，咁轉頭會俾你睇埋，有個會再同你示範多一次啦，所以唔需要太乜擔心佢啦。好，你見到咧 audio source 呢度咧嚇，見到，咁咧呢個咧就一個播放器嚟嘅嚇。Sound effect 啦，就自命名嘅啫嚇，冇乜所謂啦。咁當我一撳掣咧，咁咧我就期望呢個 sound effect 咧就會播放啦，係咪？播佢一下就 OK 噶啦嚇。好，咁個 program 就完成咗啦。呢一個就嚟播放嘅 audio source 嚇。咁咧下面咧都係一撳掣咧就播呢個聲音啦，係咪啊？即係所有觸發嘅嘢咧都係一個 button click 呢個 function 入面做啦。好啦，咁我哋去翻，我哋 save 咗先啦，去翻我哋嘅 Unity 度，佢會再 update 翻我哋個 program 啦嚇。咁你再去翻 Canvas 度啦 ，Inspector 啦，你見到咦多咗個叫 Sound Effect 嘅嘢啦，得唔得？咁呢個 Sound Effect 係做啲乜嘢咧？咁咧我哋可以咧就喺將個 Sound Effect 咧加喺個 Canvas 度又得 ，Button 度又得，任何一個地方都得嚇。咁我就會加喺個 Button 度啦，嘗試下嚇。咁我哋而家咧，我而家就做一個動作啦，就 Add Component 啦。Audio Source 啊，係啦，個 Audio Kick 係啲咩咧？就係講下我哋嗰個咩播放咩聲音俾佢。咁我就用 Con 1啦，冇乜所謂，其實就係啦。咁可能要注意有少少留意嘅就係可能各位同學嘅電腦咧未必會出到聲音嘅。咁可能喺呢一 part 咧就未必會顯示得到，但係我都照正常咁做俾你啦。但係應該會聽到嘅少少聲音嘅嚇。係啦 ，Audio Kick 啦就播呢一個音樂。咁咧而家咧就有咗佢啦。咁啊好啦，而家再去翻去啦，個 Sound Effect係屬於喺 Button 度嘅嚇，佢就會播呢一個嘅內容㗎啦。咁我嘗試下啦，咁 play 掣。係啦，見到同學已經有聲音出咗啦嚇。係啊，咁啊就等啲用家咧就知道自己撳咗掣咯，有個聲音提示俾佢，係啊。得唔得？咁咧成件事咧就係咁樣做。首先我哋要再講嗰個重點啦。重點咧就係咧我哋要喺呢度創建個 program 啦。你可以擺 Canvas 度，咁啊大家為咗同我一致就擺個 Canvas 度，就容易啲去理解啦嚇。咁咧呢個 Canvas 就 create 一個 UI control 嘅 script 啦嚇。記住要跟翻 programming 嘅標準嚇，唔可以有空格。喺個 program 名唔可以有空格，咁呢度顯示出嚟就方便你睇嘅。你見到個 script 本身咧你見到呢度 UI control 係冇空格㗎嚇。咁同埋呢個名咧，同跟翻我哋個 class name 係一樣嘅 ，file name 同 class name 係要一樣嘅。呢個就係 C# 啦或者 Java 啦嘅要求嚟嘅嚇。咁啊3個變數啦，第一個就係 user name 啦，係讀取用戶嘅名；第二個就係 user password，讀取用戶嘅 password 啦。跟住第三個就係個 sound effect，就用嚟俾我哋播放聲音個動作啦，係咪啊？係嘛？好啦，咁啊去到呢度咧，其實咧 Void Start 咧同埋 Void Update 咧可以留住喺度又得。如果你覺得太礙眼啦，唔要佢都得，因為暫時我哋喺呢個 program 度咧就冇用到佢嘅嚇。咁你咁樣就更加簡單啦，成件事嚇。咁啦。
好啦，有咗佢之後咧，咁我哋第二樣嘢啦，就係咧，我哋有聲音要播放啊嘛。咁咧聲音咧，你要加喺個 button 度啊。你加任何地方都得。如果你要容易跟啲，就跟我一樣啦，將佢加落個 button 度啊。你見到咁咧就 add 一個叫 audio source 啊，咁 add component 啦，audio source 好容易揾到出嚟嘅啫。audio source 咧就俾你咧 attach 一個 audio kit 嘅嘢嘅呢個 con_01。你可以擺其他聲音都得嘅喎，譬如我哋而家試下啦，con_02都得嘅喎，嚇，佢一個容器嚟嘅啫，audio source 嚇，俾你設置佢究竟係點樣播放嘅啫喎。咁咧同埋咧頭先做漏一樣嘢嘅就係個 play on away 呢度咧 unclick 咗佢，因為咧如果你撳好似個 default 嘅 setting 咧，當我哋一 play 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咁佢就預先行一次嘅，咁呢個就唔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啦。我哋要嘅效果就係當我哋撳佢先響啊嘛，冇撳到佢就千祈唔好出聲啊嘛嚇，佢純粹係提示翻個 user 咯，你真係成功咁撳咗個 button 呢個掣啫，一個提示嘅 signal 嚟啦嚇，得唔得？係咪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十分之簡單啦嚇，見到嚇，就係呢個 program 一個好簡單嘅 program 啦。而且全部字都唔係自己打嘅，係 auto-complete 咁完成㗎啦。第二樣嘢就係播個音效啦，都好簡單啦。create 一個 audio source， 跟住 sound effect 咧個名就叫咁啊，呢度就 sound effect.play 就已經搞掂咗啦。乜都冇做到嘅其實係嘛？好啊，咁所以咧其實你如果比較翻Android Studio 嘅話咧，你用 Unity 去做呢個同一個 Apps 咧，就個難易度就差好遠啦。Unity 就簡單好多啦嚇，咁而且佢就喺 cross platform 都行得到啦 ，iOS 啊、Android 啊、Windows 啊、MacOS 啊、Linux 啊或者其他唔同嘅 platform 度都可以行得到啦。咁只需要 build 翻嗰個 platform 嘅嘢嘅 project 出嚟就得啦。你見到呢度係啦。咁啊，如果你喺 Android 度行嘢好簡單，而家 default 就喺 PC 啊嘛。咁我喺 Android 度行咧，我就揀 Split Platform 就係㗎啦。係啊，咁你撳標掣咧，佢就會出到一個 APK 出嚟啦。咁你打包成一個 APK 啦，就可以直接喺個 Android 度行㗎啦。係啦，但係當然我哋講咗咁大好處，都有佢唔好處嘅。佢唔好處咧，佢就會個運行速度咧，相對一啲 native 嘅 language 啦，例如 Android Studio 啦，即係 Java 啦嚇。咁第二個就可能 iOS 嘅 Xcode 啦，佢會相對於佢哋咧係慢啲嘅，個 file 亦都會大啲嚇，亦都會用唔到嗰個 platform 入面當前嗰個 Android OS 最新嘅功能。咁但係通常呢啲都唔係我哋最影響到我哋都唔係決定我哋寫呢個 Apps 嘅用邊一種嘅工具啦嚇。係啊，因為而家啲手機都越嚟越快啦，咁各方面都不斷咁提升，其實呢啲效能嘅嘢咧，咁就反而係唔係咁在意嚇。反而咧，如果我哋好睇嗰樣嘢係咪屬於一啲遊戲嘅嘢？如果遊戲嘅嘢咧，我哋必須用翻遊戲引擎咧，先至做嗰件事會變得更加有效率啊！你見到好簡單係咪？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咁咧而家已經係 Android 噶啦。咁我撳標咧就會出咗個 APK 出嚟啦嚇。咁嗰個動作有啲耐啦，同埋我要 restart 一次個 project 啦，所以就唔做啦，因為上堂做咗噶嘛，係咪啊？係啊好咁啊，而家咧去到呢度咧就應該最重要嘅 programming 嗰部分咧就已經完成咗啦。咁所以呢條片就到呢度完結啦。咁住落嚟就等大家發問。